歡迎收睇古仔煮煮樂。我哋而家嚟到高山市嘅高山食街，去食我媽卡西。而家我去到高山啦，咁喺高山嘅嘢我嚟到食壽司啊！去呢度好上街，喺呢度去到幾正，哇！哇！今日嘅食材呢個就係 Cheers！ 而家鰻魚蝦蛋，鰻魚蛋我係鰻魚蛋，鰻蝦蛋好下嘅。有味。而家就準備緊爸爸最中意食嘅海螺。而家就睇佢點樣整啦。呢個就係媽媽要食生蛋。好犀利啊！呢個咁佢呢間嘢嘅熟食都唔錯。第一次嘅茶壺蒸入邊就有鮑魚。點啊？發生？哦，美味しい。本当に美味しい。Thank you。好香啊！壽司都有好多款。呢個配搭幾特別。而家就去到我哋住嘅酒店啦。我哋酒店隔離有飛打物產館，好搞笑啊！人力車，有衫買喎，好多嘢買喎。哇，好大喎！我哋周圍行啦。好啊！酒店樓下就係一間好大嘅手信鋪。好可愛啊！幾多 yen？有啲都搞笑。 560 yen。好多款啊，好 Q 啊！哇，呢個咁似阿琛嗰個，呢個 baseball 人嚟喎，係個籃球人喎，好好笑啊，笑死！呢個款我第一次見係溫泉嘅，飛彈人。咁入邊咧就有選擇好多，有啲有公仔啊、嘢食啊，特別嘅渣加冰薯片添。咁咧仲有啲係招財貓啊咁樣嘅嘢啦。呢個飛彈人，係喎，呢個4款喎。呢度好多人煲。你玩過邊個？你玩過呢個啦，咁樣。呢個550 yen 喎。咩嚟㗎？咁都550 yen，呢個880 yen 咯。哦，做忍者係咪啊？呢個鉸剪咯。係咯。豬甲鉗嗰啲，好型喎真係。水晶喎。下一站我哋就會介紹高山市嘅美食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啦，拜拜。